誒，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有啲急嘅，所以就唔得閒開個電腦嚟拍片嘅。咁就試完呢，之前呢，就係有朋友用咗我哋嗰粒6.3mm呢，就着咗個頭先。6.3mm呢，就發覺呢，就插唔入某啲機種啊咁樣嘅。咁我哋原本嗰粒6.3mm呢，其實就諗住破 portable 嘅啫，亦即係原先係諗住俾嗰啲 L6 Pro 啊。LP6 Pro，即係嗰部落皮嗰部呢，又鈦啊，又金啊，又拍啊，定唔知乜鬼嘢，好貴嗰部機用嘅。咁樣嘅話呢，就冇遇到呢，就係有相關某啲嘅大機呢，就佢哋嘅插座個關係導致咗插唔入嘅。咁又咁啱呢，撞正呢，就係Hugo 2啊，Hugo 2都插唔入。相反 Hugo 1又真係插得入嘅喎。係啦，我部 Hugo 1喺嗰度，Hugo 1又插得入。咁就臨時臨急咧，就將剩餘嗰少少個自己要用嘅物料咧，就做埋呢個咁嘅6.35mm嘅 Home Audio 版本俾大家嘅。咁就大家去 order 嘅時候就同即係香港就同威索講翻啦，內地又同德海啦。咁台灣就呢個角度靚啲，尖啲添。台灣咧就同翻我代理啊，即係其他地方都同翻我代理講翻話要係 Home Audio 嘅版本嘅。咁如果你唔係落皮嗰部 Player 嘅話咧，就要用 Home Audio 嘅版本啦。咁有啲機咧都可以用得到嗰個版本嘅，咁但係越試就越薄咯，所以就唔係咁建議嘅。咁就直接就用 Home Audio 嘅版本啦。咁你係落皮嗰部機就用翻舊嗰個版本，咁就會好啲嘅，係啦，就會好聲啲嘅。咁因為嗰個重量嘅問題，咁俾大家睇睇呢粒新嘅呢粒先。見唔見到呢粒新？嗱，我批咗呢度嘅，係啦，呢一粒咧，佢會批咗個斜邊，所以嘅話咧，佢嗰個 gram 數咧就會降低咗少少，就會爭啲啲嘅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嘅話咧就點樣用咧就有個技巧嘅。嗱，我轉一轉個 cam 先。嗱，而家你見得到呢一部咧就係聚焦下先。嗱，就係呢部咧就係 Hugo 第二代啦嚇。我諗大家都見得到係 Hugo 第二代，不過呢部機係太聽殼嚟嘅，同埋又貼咗太聽板嘅，咁啊真係好聽好多。咁原先咧，我哋嗱佢個偏咧喺上面呢個位置，係啦，佢偏喺上面呢個位置。咁我哋如果你正常嗰啲版本咧，咁樣插落去咧，插唔入嘅。咁嘅話咧，我哋呢個版本咧，嗱呢一個記住呢一個位置，我單手拎住呢一個位置啦，係向翻佢嗰個上個位置一擺落去，跟住喐兩喐，就會入咗。入完之後嘅話，你要確保一定要接觸得到咧，你又要擰一擰大概90度，或者180度都得。總言之，你擰一擰佢，跟住 feel 得到佢實淨。咁樣你就知得佢係完全接觸得到嘅。咁根據呢一個情況嘅話咧，大家咧就可以好安心咁用呢一粒啦。咁掹嘅話就唔使轉嘅。咁樣你轉咗嚟掹咧又唔得嘅，你要轉翻去咧嗱，呢一個要呢一個位置啦，批咗個位置要向上啦，係向上啦，跟住喐下佢啦，好似嗱呢個咁樣啦，係啦，跟住就插入去，再擰一擰，跟住佢就實淨，佢就 OK 嘅咁樣。咁呢條片就到呢度為止啦，咁樣再有嘢嘅話就再話俾大家聽啦。咁之後嗰啲嘅話咧都會有分 Home Audio 版本同埋呢個正常版本嘅。咁大家要即係買嗰陣時要留意翻嘅。好啦，咁到翻呢度，拜拜。